為呢個維會段咧好多咖啡店，都係啲高級咖啡店啦，我相信嚇。Starbucks 又喺度，喂，Starbucks 好高級咩？咁啊，差唔多出名啲啦，大型嘅。咁我哋就係揀咗佢，因為佢夠特別。其他兩間都試過。咁特別係因為咧，佢有2層高。唔知喎。我哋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啲騎樓位可以望翻出去。係。但係入到嚟個咖啡味係有嘅，但係唔係話好濃。有鹽嘅咖啡喎。有鹽咖啡啊，試下。英文係好過泰國喎，講真。係。洗手間嘢都已經推個門入去。哇！不過我出嚟空氣好混濁喎，但係個 view 又見到呢啲咯。係啊，可以影到呢度咯。好 busy 啊！好，我哋而家揀咗呢個露台位啊，諗住坐一陣啦。係咯，有啲嘈嘅，不過就好特別咯，可以睇到個大嘅迴旋處。呢度都係胡志明市一個地標嚟㗎嘛。我哋都行咗好多次迴旋處。咁喺呢間 cafe 嘅左手邊呢邊咧，就有好多 fashion 啊、fashion 店啊、design 店啊、胡志明、越南嗰啲品牌啊，咁樣可以行下嘅。哇！呢個荔枝味好勁喎，好荔枝喎呢個，鹹鹹地嘅咖啡。呢杯色力場，但係呢杯嘅咖啡味又唔會俾嗰個 creamy 嗰個芝士味冚咗，幾好味喎呢個都。係啊，或者港幣10零蚊。平過曼谷好多，話晒我哋喺胡志明市市中心飲咖啡，起碼平曼谷一半。Hello， 眨下眼咧，我哋胡志明之旅其實係諗住越南之旅玩多啲地方嘅，不過咧胡志明之旅咧玩咗7日咧，我哋都覺得夠皮嘅暫時，咁所以咧離開之前咧，我哋就揾咗間 coffee shop 啦，坐喺度 wrap up 下我哋嘅感受咯。咁其實嚟胡志明之前咧，我就都幾唔願意嘅，因為咧我睇到好多人話咧個治安有問題啊，好黑暗啊，過關又要俾錢啊，諸如此類咁嘅嘢啦，又即係好多遊客嘅嘢啦。咁其實同埋個感覺咧，胡志明市同泰國實在係太似啦。我做乜嘢去一個咁似嘅國家咧？咁但係咧阿凡咧就堅持要過嚟玩啊咁但係我過到嚟咧都有另一啲感受咯。咁初咧就諗住不如比較下越南同埋胡志明市俾我個感覺好唔好咧？但係發覺其實明明係2個國家嚟噶嘛，我做個比較有咩謂咧？因為去旅行就係要體驗唔同國家嘅嘢啊嘛。咁但係咧亦都有啲網友咧問我咧，究竟過到嚟係點啊？啲治安係點啊？咁第一啦就係有人問我係咪要簽證，咁啊梗係啦，泰國就唔使簽證嘅，香港特區護照啊，即係好多護照都唔使啦。但係嚟胡志明嚟越南咧係需要嘅，我哋就經過網上申請，咁好方便喎。個價錢大概200蚊港幣到啦，咁跟住就3日到，我哋就收到電郵有條 link， 一 click 落去咧就可以有成張 e-visa 喺度啦，咁啊編出嚟啦。咁初咧，我聽到啲人話咧，你嗰張 e-visa 編出嚟嗰張 A4 紙咧，接咗一隻角又好，點都好啦，嗰啲官員咧，嗰啲海關嗰啲啊，都話唔俾你過啊。跟住話你嗰張嘢要收錢啊咁樣啦。咁結果咧，我哋咧就編咗2 set 去做測試嘅。一 set 咧就係彩色，一 set 咧就係黑白。但係黑白嗰個咧，啱啱嗰一日咧，嗰間鋪頭個影印機壞地啊，咁佢編出嚟咧就唔係咁清晰。我哋就結果諗住不如試一試咧，就攞咗唔係好清晰，即係係啦，唔係好清晰嗰張編歐黑白嘅去過關。咁過關嘅情況又好順利喎，冇人問過我哋攞錢喎。咁所以就第一樣嘢啦，我諗咧就唔係個個咁好彩會俾海關話要錢嘅，咁我哋就冇咯，今次就冇啦。第二樣嘢咧，我就係最擔心啦，同埋因為呢一樣嘢咧，成個過程我同阿凡咧都真係鬧交咁滯啊，因為阿凡咧成日見到一啲交通即係穿梭嗰啲咧，佢會好興奮，即刻就拎部機出嚟走去路邊度係咁影。但係咧，我過嚟嗰陣時候咧，因為睇到太多好得人驚嗰啲在地嘅 KOL 講咧，話記住拍攝咧就要小心路邊，因為咧就會有電單車搶劫嘅。咁所以我過到嚟咧都
格外小心。我哋啲電話咧都掕條繩，然後就黐住個身啊，或者黐住個袋啊咁。咁萬一驚人哋搶，咁起碼我都有條繩扯住啊咁。即係我係驚到係咁嘅地步咯。咁過到嚟咧，阿凡係冇收斂嘅，佢完全咧覺得興奮咧，佢有懟部電話出去影㗎啦咁。同埋個電話有條繩扣住隻手啦。但係 so far 我就見周圍，因為遊客都多咗好多啊！我哋喺而家年尾過嚟呢，其實某啲酒店都爆滿啊！咁我都見到好多遊客嘅，咁啲遊客都係揸住個電話揾路啊！好少好似我哋咁樣拍攝咯，不過我就暫時未見到有搶電話呢件事發生。咁但係呢，我哋曾經試過有2次喺個路邊拍攝呢，有在地嘅越南人拍我，同我講話唔好啊，小心搶電話啊咁。夠啦，走啦走啦，有人又提我話會攞電話。好好。咁所以我覺得呢，搶電話呢一樣嘢應該係有存在嘅。不過我哋今次呢7日嘅過程就好好彩，雖然阿凡就好放肆，但係咧，我哋就冇遇到啲咩不快樂嘅事情，係啦，呢一樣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嘅。不過都小心啲啦，如果帶電話過嚟拍攝嘅話。咁第3樣嘢，我哋自己親身經歷嘅咧，就係嗱，我嚟之前咧，其實我係對越南冇一個嘅預設形象。聽講呢個海關咧係好黑暗啊，因為過關咧成日問啲遊客攞錢。唔知陣間我哋會唔會咧？即係會唔會有人話要同我哋攞錢？不過今日咁多人，總之睇完啲片就係驚治安嘅啫。但係咧，我哋由落機開始啦，去買電話卡啦，跟住上巴士啦，到落車咧，我哋揾間酒店好難揾我記得。咁阿凡你都轉咗幾個圈先揾到啦。咁結果我見到有好多越南人走過嚟幫忙咧，我哋指路喎，覺得係好有啲覺得好意外喎。好啦，你都係翻去飲咖啡。因為佢係咯，當時就係咁咯。我就覺得有啲意外嘅。係咯，跟住仲有啲。電單車隨時上行人路，我好唔慣喎。呢度啲電單車，首先胡志明市嚟講啦，比曼谷同曼谷比較呢，個電單車就應該多曼谷，起碼4倍、5倍。係咯，我哋總之就好多啦。同埋嗰啲更加混亂。我意思話，唔係其實有燈位呢，就佢哋都會停嘅。係。但係就當冇燈位嗰啲個時候咧，佢哋想行人路啊，即係共用咯。我諗佢行人路同電單車咧係共用嘅，咁佢豎上去就好普通一件事啫。我諗相信冇咩大動物。電單車咧坐4個人咧係好普通嘅一件事。反而喺曼谷有時最多咪3個人，4個人已經好特別啦。但係呢度咧，好少見到曼谷4個人成家人咧4個人啊以上咧係好普通一件事咯。同埋佢哋嗰啲行人路咧，本身嘅設計已經有個駁咧，斜地駁。我哋行人路嗰啲駁位咧係通常直角上嘛，即係有個門直角上嘅。即係你就算想駁咧，都有困難嘅。係咪45度啊？佢哋係預咗俾車上電單車上，即係個斜地已經豎咗有少少俾你方便你上去就。係咯，即係佢哋行上行人路係唔犯法噶咯，即係。係好普通一件事。但係我好唔慣咯，因為同埋呢度啲車會逼人嘅。泰國好靜啊嘛，泰國係唔會逼人噶嘛，呢度啲車係會逼人嘅。係冇錯。同埋突然間後面有啲車會啜一聲上嚟咯，咁所以如果過嚟越南旅行真係要小心咯。我諗馬路行人路啊，馬路都要好小心咯。但係如果你知道佢個生活習慣咧，其實都冇問題嘅。即係依門過馬路，我哋都感覺到以前我哋聽好多 YouTuber 啊，或者睇好多片咧，過馬路好似好緊張、好刺激咁啊，好多啲零舍刺激，覺得點好困難咁嘅一件事啊。但係我唔覺得有咩困難。唔係，但係因為你揸開電單車嘛。我哋過馬路啊，跟規矩咧，其實係都唔係要 keep 住行嘅，真係唔可以停嘅。係即係順住
均速啦，你 keep 住一個速度，佢就知道你係咁，佢會會就嘅，係啦係啦。燈位就你最好燈位喺行人馬路燈位過咯，穩陣啲咯。仲有啲交通上面，你覺得方唔方便？我哋都係叫 Grab 咯。仲有就係馬路嗰啲即係衞生情況就曼谷會好啲啦，比較上曼谷呢度都比較一般。一般啊，即係比較落後嘅地方咧，佢哋都坐喺街度食嘢嗰啲環境咧係。但係你好似好欣賞喎。我中意嗰種味道，即係好奇啦，我未見得。曼谷咧就比較上嘅衞生情況係好好多嘅，因為呢度有曼谷係冇嗰啲垃圾桶啊嘛。呢度係有啊嘛，同埋啲嘢會掉到一堆堆喺街邊。使用麻麻地。衞生情況一般㗎。係啊，哇！真係落後過泰國咯，我覺得。絕對啊。係咯，咁同埋啲衫啊、衣着方面呢一邊咧都係偏向平實咯。平實即係冇曼谷咁多翻版嘢，即係曼谷。啲人中意着名牌啦，就算嗰啲唔係真正嘅名牌，但係都會着嗰啲名牌。唔係喎，我哋去過 shopping mall Central Market 嗰度咪好多翻版嘢咯。但係少咯。但係冇咁多。唔見喺街嗰啲人着咯，少啊。呢度啲人都係偏向啲正式啊、素色嘅嘢，同埋冇乜款式嘅嘢咯。所以其實如果你過嚟買衫係，其實係難嘅喎，我覺得。如果香港人過嚟啊，諗住 shopping， 我覺得主要都係食嘢咯。係，主要食嘢咯。咁食嘢方面，你覺得點？我覺得嗰個味道係啊，包咧就有驚喜嘅，就真係好食嘅。甚至食咗幾間都覺得好食嘅。係。係咯，自己又發現有幾間又覺得好食，跟住喺網上話極力推介，我哋試過又真係好味嘅。咁另外咧，食嘢係冇得輸嘅。河粉麵咧就反而比我想象中唔係真係咁驚喜咯。係啊，雖然有試過好多唔同嘅間，但係有間又幾好食嘅。嗰間蟹湯咁，遲啲同大家分享。係咯，我都唔知出呢集嗰陣時已經分享咗未？總之係個 wear up 啦。係。咁物價方面你覺得點？物價呢度啲物價，我諗食方面如果同曼谷比較咧，呢個應該係平啲嘅。就去咖啡廳飲杯嘢，啲嘢好市正嘅，咁都價錢方面係比差唔多平一半啊，我覺得。曼谷成30蚊港幣一杯嘢，呢度都係10零蚊，揾間好嘅 coffee shop，我當佢係20蚊啦，咁都平1/3啦。平1/3啦，你咁計啦，好似係。係咯，仲有咩最深印象啊？呢幾日呢餐。啲飲品好特色，我覺得。哦。嗰啲咖啡店嗰啲飲品咧，即係。有花款啲有嘢，有創意啲啊！佢哋將甜品再加咖啡，然後芝士奶蓋加咖啡，泰國都有嘅，但係甜品加咖啡就少啲咯。係咯。整體嚟講，我都印象都 OK 啦。對越南，我覺得係旅遊都值得去，中意探索生活嗰樣嘢，我覺得幾好嘅。如果講旅遊，越南會輸蝕過泰國咯，因為 massage 佢又好似好一般。係。跟住市中心已經好近啲日本街，有啲好多色情嗰啲嘢。咁紅燈區呢個都唔夠信息喎。係啦。芭提雅同埋曼谷嘅應該。紅燈區就芭提雅、曼谷勁啲，啲路都好爛咯。同埋呢度啲人都即係女仔嘅打扮方面比較。冇咁多靚女啊，越南我覺得。或者佢咁講啦，冇咁 focus 喺打扮，即係冇咁識打扮啦。應該樸實啲咯，我覺得呢個女仔。唔係除咗樸實之外，我覺得個樣係泰國人好似靚啲。無啦啦，我哋喺度 compare 泰國。貪靚啊嘛，貪靚啲嘛，泰國啲人絕對係貪靚，中意打卡。呢樣嘢要睇下大家。好隨意咁拍下片，即係我哋隨意啲人唔會 care，甚至好歡迎你影佢都冇問題。但係呢度咧就比較有啲抗拒啊。所以我哋拍攝方面都要就住，即係因為突然間要收斂啊，唔可以亂咁拍。即係我諗呢度好似我諗香港咁啊。呢度個眼光會鋭利啲啊，我覺得。佢有時啲人咧去到餐廳，你陌生咧，佢會及一及。同埋如果你真係拍攝咧，佢哋有啲係即係唔中意咯。我哋行咗呢個迷宮一陣咧，好多人一見到相機其實會匿埋。個態度係唔似泰國嘅，所以嚟越南其實唔可以咁樣周圍影。咁我哋都唔影咁多啦，啲人比較敏感。哦，出去。我哋熄機啦。好。
冇泰國冇係啦。泰國直情有時你好歡迎影佢添嘅，就算喺鋪頭嗰啲嚇，即係整緊嘢食嘅，佢好歡迎你影住佢嚇點樣整隻 show off 咁，但係呢度反而會保守啲，即係文化問題真係最後一樣，我覺得我哋真係有俾人揾笨嘅，就係唱錢。整啲爛銀紙，呢度要小心嘅。你由頭講一次啦，呢度。即係你100蚊美金一張過。嗰個兌換率咧會好啲嘅。或者兩張50蚊美金去唱咧，一張100蚊嘅會唱得多錢啲嘅。你張銀紙咧有折過或者冇籌少少咧，佢哋可能有啲會拒絕收你嘅。佢哋要收啲好新淨事正嚟，因為大家嚟一點。咁另外咧就。一唱就成沓啊嘛，啲成沓錢咧，我哋冇去真係，我淨係數咗幾多張啫，冇刻意去數啊。你中意有冇籌啊？有成啊？因為呢度唱錢嗰個幣值好麻煩，唱少少錢佢俾成沓錢你喎，你唔會逐張去睇翻啲錢有冇裂開啊，有冇解開到啊嘛？幾張就裂開。原來裡面有啲仲係大紙喎。佢係大紙嚟㗎，但係我哋俾錢嘅時候人哋咧。又唔會收你嘅錢咯。係啊，真係要小心啲。唔怪得咧，我喺換錢嗰陣時，我見到有啲外國人好醒啊！佢哋逐張拎起，然後摸一摸，逐張拎起摸一摸。但係我哋又冇諗過咁誇張咯，所以我哋到頭來有2-3張爛咗。排晒長龍，你冇聊喺嗰度。係啊，即係我哋會覺得唔好意思咯。要留意呢一點咯。咁最後啦，水嗰度咧，最好都係自己買翻樽裝水飲咯，就唔好喺酒店煲啲水啊，或者點樣啦。泰國一樣啦。係啦，我覺得係咁咯。但係感覺上呢度啲水應該係乾淨過曼谷。係啊。即係感覺。你沖涼嗰陣時感覺到啊。係咯，唔知點解咧？好。咁好啦，而家我哋分享住咁多先啦。拜拜。如果大家想知道最新越南嘅面貌啦，甚至真係要去旅行嘅話呢，就一定要睇我哋嘅播放清單裏面越南之旅嘅攻略啦。喺裏面呢，我已經濃縮咗一啲必去、必玩、必食嘅地方，咁所以呢，如果你 miss 咗呢，你就錯過咗噶啦。睇到嚟呢一度，你冇理由唔俾 like 啩，未訂閱嘅記得訂閱啦。